布林其實呢個種族咧，隻魔物咧，其實係由中世紀一直流傳到而家嘅。咁呢隻魔物係咩嚟嘅咧？佢哋咧淨係得雄性嘅啫。嗯。咁概括佢哋個生活習性就係輪奸兩個字。輪奸。歡迎嚟到 Jane 遇上老屎忽。嗱，我係阿寶啦，以防大家唔知我係邊個，都要介紹下嘅。係要嘅。係啦，今集咧我哋繼續咧係有霍哥做我哋嘅老屎忽啊！巢晒皮啊！橙皮紋嘅老屎忽。係因為隔離有一個 Jane 喺度，就係 Leslie 啦。What's up？又哇，即刻好 Jane 嘅 feel 到啊！你知唔知俾老屎忽係點樣啊？即係老屎忽係喐。都優嘅，都優嘅。嗱，大家見到佢哋兩位咧，都知我哋今日咧應該係講哥布林。如果有睇過你哋嘅片，都知你哋都叫做係，你就真係以哥布林自稱咧。你係直情咧，佢 IG 嗰個 bio 嗰度寫住咧係哥布林族長啊，話自己係好大膽我都。係革命性嘅呢一個係突破係。點解咧？係因為而家興哥布林啊嘛。而家興係。係啊，而家興，跟住就借呢個名去，其實係假嘅。自認啲，我本身仲諗住有一個環節咧，就係審問兩位，即係呢個哥布林巨魔啦，同埋哥布林族長啦，係咪偽咯？因為其實係真正嘅哥布林，我哋突然間要解構下點樣為之係真正嘅哥布林，係啦，因為而家咧市面上咧，自從呢個哥布林興起之後咧，係出現咗好多偽哥布林嘅，即係要跟風啊，係咪都話真係哥布林？就唔知搏咩？博流量咯，同你講，我哋做咩㗎？有兩個，我係做 influencer 啊嘛，博咩啊？博流量咯。好嗱，因為霍哥你 YouTube 而家都拍緊一個新嘅節目叫《哥布林出動記》，係啊，你係類似係帶領啲哥布林出動啊？即係轉一個模式咁講啫。咁咪我自己理解嘅哥布林啦，其實就轉過好多次名嘅。即係你再去到我阿爸阿媽嘅年代嗰陣時咧，佢叫咩咧？叫癩蛤蟆想食天鵝肉啊咁樣。其實係同一樣嘢。其實同一樣嘢嚟㗎。係咩？唔係啊，即都係嗰樣嘢嚟啫嘛。你都係嗰隻廢柴。天鵝肉都係嗰個女神。之後進化到去我哋呢個老屎忽嘅年代啦，就變咗係毒撚同埋女神。無端端而家就進化到又改名啦，因為張師佢哋開始有嗰啲嘅要有翻自己個詞噶嘛。其實人嘅表情咁個表達，所有經歷嘅嘢係差唔多嘅啫嘛。咁就變咗哥布林同埋女精靈，即係降咗格㗎，即係女神已經變咗去女精靈。天鵝肉而家變咗女精靈。係啦，係喎，你咁樣講成咗。其實係同一樣嘢嚟㗎。其實有好多嘢都係啲人話。Gen Z 又好，老屎忽又好，嗰個變化其實就係大家講緊嘅嘢，形容嘅嘢，換湯唔換藥，其實係一樣嘅。咁但係有啲唔同嘅詞。嗱，因為本身我就真係唔係好知哥布林係咩，跟住我就 Google 啦，跟住我就揾咩係哥布林咧，佢就係話俾我聽咧，佢話係相貌醜陋，跟住即係形容啊嗰啲咩，即係哈利波特同埋魔戒。相貌醜陋，身材矮小，跟住綠皮膚尖耳朵，就類似係哈利波特同埋魔戒入面嗰啲精靈咯。跟住佢話咧係藉由哥布林啦嚟暗指自己其貌不揚啦、不受歡迎啦，而且身高不高嘅男性咁樣嘅。咁但係因為兩位其實都唔算係呢一 type 啦，但係點樣可以自稱係哥？唔係你最多。所以就有一個叫做巨魔咯，但係都仲係哥布林入面咯。跟住嗱，因為咧好多真正嘅哥布林咧，即係因為呢個世界上冇辦法，即係有啲係。就斷你個名，巨魔唔屬於哥布林。係咩？第二個動作嚟嘅。巨魔其實係嘅。哦，咁你澄清。我驚你即係出街跟住俾人話。我唔緊要啊。近親啊？都唔算嘅。巨魔係龍啲哥布林。唔係，所以我對哥布林嘅認識就係唔係好知咯。即係但係我就係見到好多人會話，即係指罵你哋啲拍片嘅人啊，就話你哋唔好再扮啊，你哋根本就唔係哥布林咁。佢話：咁你哋冇諗過真正哥布林嘅感受？因為呢個世界上真係有一啲其貌不揚、身材矮小又溝唔到你嘅哥布林。啱啊，其實好啱啊，我哋做得好啱噶，因為哥布林係冇人理佢哋感受噶嘛。係啊，真係冇諗過。冇真係冇諗。係完全係冇諗過呢個問題啊。係啊，因為佢哋 comment 之後，我都唔會諗住覆佢哋嘅其實。
係慘到呢個地步，好慘啊！即係你哋好我 like 哋唔咗係 like 咗類似係要帶佢哋係嚟，即係想保帶佢出護佢哋㗎山洞啊，嘛。或者成日或者叫佢唔好出山洞啊。或者係咯，因為哥布林就都係千萬不要走出森林啊嘛。係啊，而且要信任你嘅哥布林兄弟，所以其實你哋係不被信任嘅。不如我糾正下先啦，因為咧你啱講嘅係近排興嘅哥布林，其實呢個種族我講俾你聽好。detail 啲哥布林其實呢個種族咧，呢樣嘢呢隻魔物咧，其實係由中世紀一直流傳到而家嘅。咁呢隻魔物係咩嚟嘅？佢哋咧淨係得雄性嘅啫。咁概括佢哋個生活習性就係輪姦兩個字咯。輪姦接受到，知唔知道？即係佢哋會顛覆咗係咪？佢哋會咧四處出動去揾佢哋嘅苗床。咩叫苗床咧？即係女性翻入個山洞，翻入個山洞嗰度。我諗字幕都有啲難翻譯嘅苗床呢樣嘢。第一次可能會揾到㗎。翻入個山洞度就輪佢咯，之後就不停，因為佢哋冇雌性嘅哥布林呢個種族。佢哋冇雌性㗎，就係要靠由其他外族嘅子宮嚟孕育佢哋嘅魔種，令到佢哋一次過生5、6、7隻出嚟。跟住嗰個女人係咁生啦，生到冇用嘅時候咧，即係生唔到㗎嘛，有陣時會就食得啦。佢哋就會劏咗佢哋，俾大家食。所以大家千祈唔好覺得啊，好醜陋，好恐怖啊！呢個係啊，哥布林好 Q 啊，絕交啊！唔係啊，本身大家覺得哥布林係冇攻擊性㗎嘛，你咁樣講完全係一個變態殺手，仲要食人族。哥布林嘅攻擊性係你打機都好啊，你行埋去咧，佢主動攻擊㗎係。佢個 set 冇中立哥布林㗎，你行埋去佢就咁過嚟揼你㗎，所以咧好多女仔卑劣嘅存在。係啦，好多女仔而家都係跟呢個潮流，話自己係女哥布林，我勸你唔好。其實係有啲變態㗎成件事。但係我突然仲話翻自己，即係如果女哥布林，即係一班女仔會拖一個男性入去，跟住輪姦。唔係啊，唔係，女仔哥布林係畸形嘅，因為佢哋冇哥布林係得雄性㗎嘛，咁你生咗個女性哥布林出嚟，咁你個身體咪強壯啲啊？咁你咪好生啲咯，咁咪屌多兩錢重咯。真心有病。係真心有病㗎，所以唔好話自己係女哥布林，好危險㗎女哥布林係。因為本身咧，我仲喺度諗咧，係咪而家只要單身或者所謂溝唔到女就係哥布林咯？唔係而家大家個理解去到呢度得啦，但係睇完呢條片之後，你多出咗呢個結論咧，你哋就唔好再深入去，你試下打哥布林 H game 㗎啦。咩打咩話打？哥布林嗰度打 H game 啊！哇， H game 你個世界會黑暗好多㗎。嚇！但係我 search 哥布林，我只會打哥布林是什麼咯，唔會無啦啦想打 H game 㗎喎。你呢個係錯誤嘅 Google 使用方法。係咯，你 search 哥布林直接 search 哥布林，你應該成個畫面、成個畫風都唔同晒。真係嘅咩？係。大家可以試下，即係你嘅意思係 Google 打哥布林，同打哥布林是什麼出現嘅結果係會唔同。你想原汁原味啲嘅，因為你哥布林係而家已經好多人係變咗形容兩性關係呢樣嘢啊嘛。你原汁原味啲嘅，你成日打英文啊，Goblin 係 Goblin，小心啊！就會有啲小心啊 H 嘢出現。都唔係 H 嘢，仲變態過 SM 㗎啦，其實黐線㗎，總之大家違反道德嘅嘢㗎。我哋翻去感情台啦，唔好啦，突然間變咗黃友台。咁所以都知道哥布林呢樣嘢係而家叫做一個都算係2024同2025嘅最受歡迎嘅潮語啦。咁但係你哋要自稱為呢個哥布林嘅首領啦，唔好話巨魔又好啦，即係族長又好啦，就算唔係都好啦，都要有翻咁上下實力嘅，就係單身嘅實力。我係報下 status 先，不如。我係單身4年嘅。 4年啦已經，我見你 IG 嗰時仲係打3年，已經增長咗。啱啱係啊，邁進4年。踏入新周年。冇錯。我就好多年啦，我咁啊計翻16年啊。8年啊。係啊，16年。哥布林大師兄。喂，都算係呢一個界別入面，呢個界別真係可以話係族長嘅。唔係，我冇拍拖啫。哦，我有有感情，我有見女仔嘅。哦，我有見有冇女仔嘅。啲唔係佢日日都見女仔咁滯㗎喎。係咯。因為我對於自己，我對於哥布林嘅理解就係佢唔識同女仔溝通啊嘛。好多時候呢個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就係我見到女仔我就我見到自己同族我玩到癲都得，我見到自己女仔好似石化咗咁樣。交
樣。咁拍過幾多次拖啊？個 status 係包埋。我 A3，我因為我以前我16年即係我仲有係咁，我仲有係咁蒲之前，sorry。係咪有諗起啲往事啦？已經開始有諗緊啲咩我以前有男朋友嘅，諗起都有啲痛口。唔係，嚟我真係我認係有拍過拖嘅，我諗8次以上。哇！咁你單身8年都有8次以上都算多，即係你以前係狂溝女，或者係咯，我以前唔係因為我以前係咁狂，你雜食喎，密集式，密集嗱，唔會就係咁樣。係要挑起呢啲時段先有嘅。我拍拖唔長咯，美國時間好多時候我最耐嗰次拍拖拍咗9個月。哇！咁真係幾短。係啊。咁最短咧？9個月唔短啦。正路咯。我最短中學有次拍咗7日。哇！7日情呢個都，如果7日我唔會計佢做一次。唔係嗰陣時大家中意對方㗎，但係因為係中學生啊嘛，仲係初中咁。即係不應談戀愛。係無限棒打鴛鴦，哇！嗰隻阿 Sir Miss 修女係咁衝出嚟，一齊7日就已經開始棒打鴛鴦。咁你哋好高調啫。係咯，即係喺班房。係啊，拎住手，我哋拍拖啦咁樣。唔係，我哋喺學校樓下間餐廳嗰度參加過食飯，用同一支飲管，跟住咧阿 Sir 咁都好純情啫。我即係 K 輪都未打，係啊 ，K 輪都未打，慘啊真係。咁你就3次，但係你而家正值成年，應該係啊，其實係好多機會㗎。幾多人溝啊？豔遇啊，幾多豔遇我唔係，因為我睇你，我係有睇開你 IG，我見你成日都落蘭桂坊定唔知落邊度。間唔中。每個禮拜咁滯喎。係啊，同朋友落去跳下舞咯，係啊。係咯，你而家仲係成班仔咯，唔會同女仔。咁就係成班仔先會識到女嘛，同女去咁識唔到女啦，係咪？唔好再深究呢個問題啦。落到去係啊，安全嘅。唔好同女去真係。其實係落蘭桂坊咧，我覺得同女去係冇咁好玩。梗係冇玩啦。係要成班仔一齊落去，即係再發散自己揾到就揾到啦咁樣。咁但係你落蘭桂坊，你係純粹真係玩啊，定係都睇下有冇一啲女精靈咁樣？我係真係跳舞嘅，講真嘅。我係即係好多人會落到去咧，即係我又嚟添，即係周圍 𥄫 下，即係喺度望你睄下，跟住行下嗰啲 no good 嘅嗰啲係。咁你係點啊？落到去表演，睇下有邊個 𥄫 我？我係真係跳到上天花板嗰啲嚟㗎。我當做運動㗎落級，係啊，同我落過嗰啲咧係跳完之後會出晒汗嘅。講真。我屋企有機會欣賞下。跟住佢哋係翻唔到屋企嘅。即係同你跳舞跳到翻唔到屋企。係啊，會周身酸痛嗰啲嚟嘅。我以為翻唔到屋企係因為啲咩原因？咁，但係你話翻唔到屋企之後去咗邊？食早餐咯，狗仔粉咯。翻唔到屋企，去咗酒店。再講啦。咁但係你唔拍拖，即係你話你有好多豔遇嘛？咁你一直4年都長啊！即係以20歲到24歲呢啲時間。其實冇乜，即係你又唔係話拍過好多次拖。係啊。咁你係有啲咩令到你唔拍拖咧？瘋狂拍片咯，因為我而家翻工之後咧，放工就拍片。跟住星期6日有出去搞下事啊，揾下人 collab 啊，或者出去旺角拍下片啊，就冇乜時間揾女朋友。但係你拍片拍咗幾耐？拍咗1年幾，係啊，年幾。係咯，都唔係好耐啫。但係咁要講翻，其實點解單身咁耐咧？其實一開始主要都係因為情傷咯，都係好老土嗰啲㗎啦。我諗霍哥都係啦。一開始唔係㗎，我單純係因為拍片同埋我想拍拖。佢老屎忽嚟㗎啦，佢已經。咁你最後尾嗰個咧，最後尾分手嘅時候係完全冇 hard feeling 嘅。冇 hard feeling。你係唔小心單身咗啫嘛？係咯。咁樣你呢個情況特別。係我係結婚係好，即係上次 sentence 嗰條片我有講過就話，我冇去特別追求啲嘢，因為有啲人係覺得人生一定要拍拖，要乜嘢要成咁樣先至美滿㗎嘛。咁但係我人生你俾張顯卡我4.90，而家出2.90，我已經好美滿㗎啦嘛，係咪？又出嚟就嚟屠龍咯，係咪？有幾個月唔得閒。所以你對愛情而家係冇渴望，亦都冇憧憬嘅。其實耐咗咧，單身咧係好爽啊！係啊，係啊。
你冇乜所謂嘅，真係對呢樣嘢，即係有又有咯，但係冇嘅話就 OK 嘅。咪有嘅話，好認同啊！我哋嘅攝影師。有嘅話反而有陣時係覺得時間唔夠使嘅。係有嘅話會全程投入，但係冇嘅話就冇所謂。係。即係所以順其自然，即係個而家個心態就係。真係。咁但係頭先你講到情商啊，又要講下分享下大啲咯。大啲，咁要講即係我要睇下有幾大啲。都係嗰啲咯，好老土。你對上你初戀幾時啊？初戀中學中四。啊。中四。咁然後去到最後一次。最後一次就係讀 U 嗰陣時係點啊？就係老土咯，就係師妹嚟嘅，跟住一齊咗之後就大陸舞嗰啲咯。係啊。但係純粹大陸舞，即可唔可以俾多少少 detail 先？話晒我哋呢個 podcast 都會成粒鐘，可以講3分鐘嘅。我呢啲信唔信界 ？OK， 就係係咯。你師妹。好大。唔係都4年啦，大佬。都係嘅。照聽搞事咯。唔係咁佢綠帽嘛，佢俾綠帽你睇。貼通街咁樣，唔係嗰啲就係 long 啲咯。其實我覺得 long 啲都係有病㗎。即係嗰陣時你同佢係 long 嘅。係啊。跟住佢都係 UK 讀嘅，跟住嗰陣時佢翻咗去香港。咁我哋就long 啲咗幾個月。咁嗰陣時佢就可能一個唔小心就俾人吸引咗咯。但係點樣知啊？都係嗰啲好狗血嗰啲劇情嚟㗎，都係嗰啲揾佢揾唔到啊，之後後尾發現咗佢原來扮瞓覺啊，巴拉巴拉嗰啲咧，跟住後尾佢有搭翻飛機過嚟，都有一齊翻嘅短暫。唔係，但係你發現到佢扮瞓覺，即係點樣發現到？你都唔其實佢 long 啲，你都唔知佢做緊啲咩。發現瞓覺好簡單，其實好簡單，即係你發現佢無啦啦喺第二度咁樣樣咯。但係 long 啲你都發現到佢喺第二度。係啊。點樣發現到啊？唔係你去到一個地步咧，你係私家偵探上身嘅，即係你尤其是 long 啲呢啲極。我以為呢啲係女人先有嘅咋，即係所謂嘅第六感。都有啦。因為啲女人成日話自己第六感好強，我覺得自己都係嘅，即係未必發生啲咩事，但係你突然之間就會有一下好似 sense 到有啲唔對妥咯。男人都會嘅。男人都會嘅，但係睇我哋講唔講出嚟嘅。就會瘋狂揾證據，跟住係揾佢啲 friend 啊，喂佢咩啊，佢搞咩啊，跟住周下就周到咯。同埋有一句嘢好簡單嘅就係你最後上先知㗎。有陣時你話我瞓先啦 ，OK 12點嚟講我瞓先，即係你得閒冇嘢做睇下點㗎。但係唔係㗎，就算有啲 high 有啲，但係而家都係㗎嘛，唔係你想唔想先？因為你有冇聽過咩真正休息時間都係講緊，唔係真正自己嘅 me time 就係同對方講咗 good night 之後嘛。咁 me time 啫，可能都係。我以前拍拖都係，拜拜，打機。係就開始玩自己嘢㗎嘛。隻貓咁樣。咁你嗰次發現到佢有嘢啦，佢都認咗嘅。佢其實冇好明顯咁認嘅。我點樣真係確信佢係有出軌咧？其實係之後。因為我哋短暫一齊翻啦，之後再冇啊，一齊已經喺香港啦，已經。嗰陣時都係佢翻嚟 UK，之後我哋短暫一齊翻啦，跟住就都係頂唔順，再分咗手啦。咁之後咧好睇啦，即係 plot twist 就係咧佢出軌嗰個男仔 DM 我，跟住喺度問我話你想唔想知多啲以前嗰啲嘢啊？其實佢好耐之前已經同我一齊咁樣。即係好耐之前已經係你已經係啊，因為佢出軌嗰條仔又俾佢飛咗，跟住佢又想翻嚟報復咁樣樣，踢佢，係啊，少少想踢條仔。咁然後你嗰陣時知道呢樣嘢，但係佢同嗰個男仔分咗手喎，即係佢揀你喎，你會覺得自己勝利一方定係點樣？因為點講咧？其實嗰陣時我哋短暫一齊翻之後咧。我哋再散咗啊嘛，之後我係有嗰啲做到自己好廢嗰啲咧，去掠翻佢嗰啲咧。唔好啊！係啊，呢啲啊，就係呢啲啊。即係又矮又又矮又剩咧。佢只會覺得你廢嘅咋。係啊，係啊。我嗰陣時唔識諗。但係你成功咗㗎嘛？唔成功啊！唔成功。佢一定唔成功。所以男仔用呢招，因為男仔同女仔嘅分別就係男仔中意保護弱者，女仔係尋求強者嘅。
男仔見到個女仔啊分手，你唔得㗎，我真係好中意你㗎。唉，算啦，OK。OK， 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究竟男仔要點樣做先可以挽回翻對方嘅心？其實應該愛自己咯，決絕啲咯。係啊，你咁但係我個目的係想女仔個女仔翻嚟我身邊。係會帶你落帽喎，你有病喎！冇事，乜你都想追翻啦？我嗰陣時我有病，我係有病啊！因為我都真係試過嘅，我有試過對方出軌，然後我挽留嘅。其實都唔知點解嘅，但係你嗰一下，唔係因為你會覺得係咪自己做得唔好啊嘛？即係你嗰次一定係咁啊嘛，你就覺得佢出軌就係我哋段感情有問題，然後我做得唔好，所以就想我會改咯，我會做翻好啲。咁樣諗啊，我覺得就係不過都失敗嘅。我覺得就算咯，係啊，即係。但如果仲過中意咧，過咗去先咁樣。你硬中意都係算㗎，你除非你要做到自己係，即係做到自己係。你話齋用個招啊！你可憐我啊！係啊，仲要你可憐，又閪又剩，係又閪又西又成又點樣咁，不如你做好自己。如果未來你真係中意佢，仲有機會發展嘅話，你起碼你唔好，即係你想吸引佢翻嚟啊？係咪？即係話溝女唔係溝翻嚟㗎嘛，你吸引翻嚟㗎嘛，係咪？咁你整到自己真係頹廢到哥布林咁樣啊！3日唔洗頭，個頭油冧冧，跟住睇下我彈有哥布林咁樣，咁你唔得噶嘛？咁個女仔見到你，淨係會覺得你個廢柴，我飛你係啱㗎，淨係會有呢個嘢出現嘅啫，佢唔會覺得你係 OK 啊，冇問題，你慘啊咁樣。自首。認證。咁所以你嗰陣時，你哀佢就唔成功啦。咁佢就唔再同你一齊，咁但係你係個心有諗住之後可以再同翻佢一齊，定係就已經你都死心咁樣？一路其實都係有佢喺度嘅，去到都過咗年幾兩年先真係情深哥布林。我覺得好正路㗎，因為尤其是係大陸佬咧，你真係好中意㗎，係啊，即係去到有跪有成嗰啲喎，話冇跪啊，但係嗰啲情節咯。14巴。哇，咁都好，我睇唔出喎，即係唔係，因為我好似未試過咁，我覺得我自己都情深，但係1-2年，因為我接受唔到喎，1-2年都走唔出嚟，我一定會係咁揾方法咯。其實你以為自己走咗出嚟㗎，但係純粹係一有啲咩嘅時候就無啦啦會諗起佢咯。其實未真正走得出嚟。咁點樣先可以真正走出嚟？即係如果被屈過，有冇俾人屈過㗎？其實細個一定有，我覺得點樣真正可以走出嚟揾個興趣咯。哦，係啊，或者揾第二個。係，我覺得最快真係揾第二個咯。一嚟揾第二個，因為男仔有性人模式㗎嘛。唔係短暫記憶，跟住。但係太短啊嘛，嗰個都。咩啊？一日1-2分鐘，跟住就咁樣。2分鐘。唔知啊。快手。1-2分鐘。唔係因為你最重要，你揾到一樣嘢可以分自己心，係咪？即係有啲人咧，你分手聽情歌咧，黃子華有講過，你分手聽情歌係智障。你試下你分手聽嗰啲，你試下分手我近排打嗰啲戰場 40K 嗰啲咁嘅打仗音樂，你試下分手聽嗰啲音樂啊！或者聽財神到啊啲新。係啊，你好喜慶喎！就會即係。你 download 嗰啲咁嘅 RPG game， 你打翻70幾個鐘，你係會完全幫自己分咗心，你唔得閒諗佢，我諗緊啲屬性配置啊，天賦點樣配點樣去攞武器，我都唔得閒諗你啊！我覺得你我覺得還好啊，因為我唔係咁打機嘅。你做運動都得，你做運動總之揾樣興趣。拍片我覺得拍片係之後係先至真正忘記到。哦，你係咪就係因為受過呢個情傷，所以而家拍咁多片喺度教人唔好沉船啊？係啊。Gross 啊！我有一個哥哥弟弟系列咧，哥哥 Rex 弟弟系列咧，其實係講緊我呢一段經歷咯。跟住去到個結局哥哥弟弟系列係咩嚟？哥哥弟弟系列就係一個哥哥嘅 character 同埋弟弟嘅 character，跟住佢哋兩個做同一樣嘢，就睇下佢哋有啲咩分別咁樣咯。哦，即係都同我呢個節目好似喎，即係總之一個年紀有經驗啲嘅，然後有一個 young 啲嘅做緊嘢。冇經驗嘅啫。係啊。下次我只不過係個人佛系嘅咋。下次冇經驗嚟講，謙虛嗰啲喎。佢就係下得台啊嘛。唔係，我講緊單身經驗比較長咧。哦。即係始終8年暫時都
係冠軍嘅，我識嘅人入面算係最耐咯。唔係，但係冇啊！你你開心咗啊嘛，即係你拍嘢啊成嗰啲嘢，拍片後，即係你都 feel 到拍片其實你唔太過俾數據捉住你走嘅話，其實你好多樂趣喺入面。係，但係好難，我就係嗰啲被數據捉住走，所以就係咁轉咯，係咁轉型。我會㗎。但係而家還好嘅，即係只要你認清咗有啲乜嘢係你真係想做，只要知道呢個 mode 就 OK。因為我之前嗰啲都係好容易同人比較，但係你喺數字上比較你冇乜意思㗎嘛。如果純粹數字又因為你比較嗰個人可能都唔係同你做緊同一樣嘢。係啊，你走去同嗰啲有玩 OnlyFans 嗰啲女仔比較嚟做咩啫？佢直情係佢黐個交叉出嚟同你並，佢一定爆過你㗎喎。你係咪要同你佢嗰啲客唔係即係佢嗰啲觀眾唔係睇你㗎嘛？係咪先？即係我唔會，即係我唔會係學嗰啲人咁錄嚿腹肌拿出嚟，我做唔到嗰啲嘢㗎嘛。咁咪咯，即係你要認清楚自己個定位啊，去成點樣做。咁而家你哋單身咗一段時間啦，你覺得單身有咩好處，有咩壞處？壞處，講咗壞處先，我覺得你哋一定冇咩壞處，有嘅壞處應該有，至少講3個。3個啊，多啲喎。即係最大嘅壞處係冇人陪咯，你真係想要嘅時候。因為我本身我係冇乜 friend 嘅，同埋多嘅時候都會拍片啦。跟住你 emo 嘅時候咧，就會覺得喺間房入邊好凍，跟住得部電話，空虛寂寞凍。係咁碌啲片啊，係咁 refresh 啊，但係冇人同你傾偈咁樣，有冇呢啲？我有陣時我會，因為發覺好多人同你傾偈嘅。我自己我會不停喺度諗緊橋嘅，就好多時候諗緊有啲咩拍啊成啊，同埋我有陣時我 feel 到自己 emo 啊，開始嗰啲嘢呢陣時咧，我好難想像你 emo 啊，其實。我會㗎，其實久唔久有㗎。我哋有陣時有啲叫有時候嗰啲我哋叫咩啊？男人月經。其實係㗎。冇㗎，冇事發生，你個生活好美滿，乜嘢都冇發生，但係你突然之間你個人係好憂鬱，好唔開心。通常咩時候個月經會到？冇㗎，佢突然之間無端端就嚟㗎啦，好 emo 㗎你個人，係咪？呢個真係第一次聽喎。你 emo 到，但係你冇喎，你可能啱啱同人賭錢贏咗萬幾蚊，但係你翻到屋企突然之間個人好空虛，突然之間係成個世界好似隔絕咗咁。跟住係咁諗啲衰嘢啊！我開始 feel 到我入咗呢個狀態嘅時候，我就會開始我即係有啲人係會沉入去㗎嘛，會沉入去 emo 啊，之後開始又開始聽嗰啲音樂嗰啲歌，又喺度諗以前。我會一嚟我去沖，我會走一嚟我就去沖涼先，諗一諗自己，又或者我會自己發神經，我走落去做運動啊，或者我打拳，即係你係會即時解決呢個 M 襟嘅問題。咁我知道自己即係你咁得閒喺度諗埋晒啲無謂嘢，即係你好得閒啦，你一係開機，但係你一係做揾啲嘢做啦，大佬，即係你靜止模式，你個螢幕保護裝置，哇老屎忽到螢幕保護裝置，螢幕保護裝置咩？我都唔知。即係咧以前嗰啲電腦咧，仲你唔係液晶體電腦嚟嘅，係有個玻璃咁樣咧，嗰啲 mon 咧，咁你佢響得太耐咧，咁佢就會壞。佢就會壞嘅，佢咧你撳唔撳咧？你10分零鐘度咧，佢就會變咗一個裝置咧，佢就會俾你個 mon 係咁喺度喐，係咁喺度喐，等佢唔會靜止個畫面太耐。嗰個叫 DVD。你係咪真係世界扮嘢啊？喺度懶認同啊嘛？嗰個叫 DVD 係啦，咁第二樣嘢都係插上下啦，嗰啲即係你個腦入邊係咁喺度，有人同你講嘅嘢，即係證明你好得閒咧，你好得閒，你就會即刻去解決佢啊嘛。而有隻心魔係你 feel 到嗰隻心魔係咁拖緊你去一個好負面嘅情緒，咁我憎負面情緒㗎嘛，做乜要即嗰啲負面情緒又唔會影響。但有陣時唔係，因為有陣時咧，其實人係好衰嘅。你就算有負面情緒咧，你係會去享受嗰個負面情緒，或者享受嗰個痛苦。所以點解會好變？你唔會嘅咩？即係點解啲人失戀要聽啲慘情歌？就係我要即係覺得好慘啊！但係其實你係有一種變態嘅心癮係沉醉緊喺個痛苦度。有嘅，即係我都有試過係咁嘅，你唔會嘅。即係放聲大哭咁樣喺張床度，悲情男主角咁樣。覺得自己係嗰個男主角或者女主角咯。最未知。咁你 emo 嚟沉嗰邊，即係你會即刻去解決佢，定係沉一陣？我 emo 啊，我會頹廢咯。咁你即係到你都沉啊，係咯？唔係啊，但係喺度睇啲廢片咯。喺度碌啲 IG views 啊！
咁呢個唔係叫 emo 啊，跟住呢個叫放空啫。唔係㗎，你嗰個位係做唔到其他嘢。我係會成個人會冇能量，跟住但係又唔想同人傾偈喎，淨係想自己一個。係。咁呢個都，因為其實我哋係講緊單身有咩壞處，即係呢係其中一個啦，即係想同人傾偈嘅時候，可能冇一個人係即係隨時隨地可以俾你揾啊嘛。仲有咧？我覺得冇乜壞處㗎，你交俾佢。好處有好多啊！好處有好咪多。講多起碼3個先啦，你唔好鼓勵人哋。即係你再最直接啦，最直接乜冇嘢搞。第二個係啊放假可能冇特別活動咯。佢個搞唔係呢個意思。係我sorry，我哋分哥布林嘅意識 ，sorry，冇條床係健康，冇交會啊，冇嘢搞，冇交會啊，冇嘢搞。係啊，呢個冇嘢搞。係啊，最直接咪咁樣。都係嘅，係禁欲㗎啦，係禁欲。但禁欲對於你嚟講，喂，你話晒你都24歲啫，禁欲24歲先係最冚聲嗰啲係咯，啲年紀啊嘛。係咯，咁都你棘㗎其實。咁你會點樣解決？自己嚟咯，點樣解決啊？唔係，咁你可以一有。雙手靠自己咯。唔係，因為頭先霍哥話佢單身啫，但係都可能有好多唔同嘅感情狀態㗎嘛。咁對於你嚟講，你會接受到，譬如你單身，但係可能有啲 FWB 啊，或者係其他，或者會唔會有呢個諗法？有諗啊，其實個個男人點都會諗㗎，有想添啦，大佬個身邊嘅全部13歲開始已經諗緊啦呢啲嘢，大佬啊！以前冇呢咁多呢啲 terms 㗎嘛，但係其實學呢啲狀態 keep 住有嘅，我覺得。其實個中學嗰陣時，你點都會有 FF 嗰啲同學係㗎啦。而家叫做安全好多嘅。以前冇咁多網啊，冇咁多上網嗰啲咧，我哋睇雜誌咯。睇雜誌？睇雜誌有冇啲咩？雜誌嗰啲。唔係一週刊夠唔夠會有1-2張嗰啲咁嘅女藝人啊？公週刊嗰啲又有個風月版定唔知咩咁樣？我報紙啊講到去，已經啲人唔知報紙係咩嚟㗎。喂，而家啲咧我嗰個年代，我拎仔青春期嗰個年代，陳建恒、湯盈盈，你諗下嗰陣時，我哋係追緊湯盈盈㗎。我回家嗰個，回家嗰個。唔係，咁佢都後生過㗎嘛？你諗下，我出嚟嘅時候，你到前班佢一湯盈盈先係幾歲？你到前班廿年前，唔係湯盈盈咪21-22歲咯？係啊，嗰個年紀嚟㗎嘛。即係你就會點啊？即係幫手。咪就唔係你嘅手係咩事啊？你咩都係嘅幫手。屌錄影帶啊！嗰時會用湯盈盈幫手㗎嘛？唔係即係我話嗰陣時，我記得係我就冇睇過湯盈盈嘅，但係我係睇南極圈。哦，哇！知唔知係咩？知唔知係咩？冇睇過，東方日報睇過。東方日報 F1係咪 F1啊？好似我知嘅呢個。南極圈上中睇過。阿妹今日好特別嗰啲唔係出名嘅，追開嘅都出名咯呢個，因為以前屋企人買報紙咁都會突然之間有一份咁出咗嚟嘅咁啊，我會打開望下。係特登揭開睇下，睇下先。我又冇嘅，咁你而家即係所以你只係自己嚟啫，你冇諗過用一啲其他嘅關係幫你去。其實我有想買飛機杯嘅，但係我都踏唔出嗰一步，我唔知點解。咁我亦都會，都係真係靠一雙手。係尷尬定係咩啊？知啊，我咪驚麻煩要洗咧。不過有冇用過飛機杯？我之前有人送過俾我，用過一次我都係中意手工。手工製作，可能個 size 唔啱。冇火冇。size 做乜會逼人用？唔係，因為我喺度諗，單身咁耐，應該會有好多唔同嘅玩法去幫自己去解決唔同嘅需要。其實唔好諗到嗰方面嘅需要係真係咁變態先。有陣時即係因為我聽太多啊，可能之前有啲咧又會買嗰啲吹氣公仔，跟住攝個飛機杯落去。有嗰啲係少數啫。咁但係正常好多時候有陣時嗱，即係同埋打飛機咁打飛機唔係一定係而家好鹹濕啊！時咁有時可能屋企冇人嘅。係啊，或者 check 翻 schedule， 今日未打啊咁樣。係啊，星期要打夠幾多次？嘢都瞓唔着嘅點解啊？係啊，唔一定㗎。係啊，唔一定係今日太耐冇清咯，清一清。我哋叫清槍喎。係要清。哦，即係 feel 到有啲嘢要排一排毒咁啊。
真係可以好無聊㗎。咁就啱佢嗰1-2分鐘咁我開真係會嘅，我知我扮低嘅啫。你睇開嗰條片係我記得係呢個女優呢一套嘢係呢度係最正㗎啦，又飛到過去，打個快槍，哇跟住瞓覺。所以你哋係有專屬嘅片去幫自己去解。成個資料庫分晒 schedule 㗎啦，同呢一季咩姿勢，呢一季咩情節，咩劇情分晒。我真係有啦。有卡通啊 3D 啊，哇，好整齊喎你哋啲資料。男仔去到呢啲地方就好整齊，歐美。OK， 咁所以除咗呢一個嘅壞處之外，仲有冇啊？我真係冇嘢搞咯，即係係冇嘢做啊放假，有 friend 咁樣又做嘢咯，又冇得真係放鬆。因為啲 friend 通常都會有，我全部 friend 都有女朋友嘅，我又約唔到佢出嚟。咁星期六日就自己一條友咁樣有嘢搞，跟住又拍片。我都冇嘢搞嘅。我冇嘅，其實不如我自己本身我自己拍片，我係 enjoy 嘅，不如我自己一個人傾偈我係。因為你都唔係因為單身所以冇嘢搞先拍片，你係本身。我係因為我中意拍嘢，所以我唔可以搞。同埋重點就係。可能我去到已經入到35，就我過多幾個32個。我身邊啲 friend 已經咧喺度傾緊，即係以前係一齊傾無用嘅一套動畫成嗰啲嘢，而家佢哋喺度傾緊啲咩美元匯率啊，嗰啲咩小朋友讀小學啲3咩興趣班成嗰啲咁，即係佢哋開始傾緊嗰啲嘢咧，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壞處，即係我入翻佢哋嘅世界啦。佢哋喺度講喺度呢隻奶粉點樣沖啊，即係大家仲去即係 Gen Z 差唔多開始入呢個，佢哋應該差唔多入去呢個領域就係我哋係啊，我哋結婚啦，我哋人情要包幾多啊？咁其實啲話題不停咁 loop 緊嘅啫，係咪？我唔知佢哋之後會出咗個咩 term 去形容利是呢樣嘢啦，即係結婚利是呢樣嘢啦。咁但係我嗰啲已經唔係，我啲已經係講緊，我個仔擺百日宴月酒啊，都已經擺完啦，而家就話喂。小學畢業啊！我個仔，我有個 friend，我個仔小學畢業啊！你係咪嚟睇佢畢業？我覺得哇，大個嘅搞錯。咁你見到身邊啲人叫做成家立業，即係有晒小朋友咁樣，你有冇諗過自己都想有一個家庭？我冇啊，因為佢哋好頹啊，佢哋好頹，更加唔想。佢哋哇！你以前好靚仔靚女嘅，你老婆而家。即係所以反而你見到佢哋咁樣，你有少少恐懼。我更加覺得自己好正。都唔係恐懼嘅，即係各自有各自嘅。有啲係雖然係好頹一個外貌變到，但係佢哋好幸福好開心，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好即係 enjoy 嚟嘅。即係我過咗呢個嗰個叫生仔年紀。男仔係冇。唔係你唔係70歲都可以生。我白。唔係即係我會咁樣諗嘅。嗱，我而家差唔多36，我生佢出嚟，我等佢大學畢業啦，咪20歲到啊！佢衰仔諗1-2年班咁樣，同埋佢未必對你好噶嘛。我未必識教佢噶嘛，因為我係個柒頭嚟噶嘛，係咪先？咁如果我生咗佢出嚟，我呢20年入邊係生活又唔係話咁健康咧，我好有機會喺自然狀態下死亡噶嘛，突然之間，咁點算咧？咁樣會諗好多呢啲嘢。咁其實你都幾負責任。而家個世界都癲黐人線啦，即係所以你係因為你係本身個心態你係負責任，所以你先唔想去做一啲有機會負責嘅嘢。係啊，因為有啲人唔適合做父母㗎嘛，有啲人好唔適合做父母㗎嘛，咁無謂逼自己做呢樣嘢啊。咁你咧，你會唔會覺得而家見到自己身邊你身邊 friend 都有拍？即係大時大節咁樣，呢啲最容易㗎啦，即係佢哋一定唔得閒同你出嚟玩。係有心喐喐㗎，跟住仲有啲係講緊已經係臨結婚嗰啲咧，就諗緊死啦！呢個歲數啊咩啊？我諗個一個問題咧就係呢個歲數係咪應該做翻呢個歲數應該做嘅嘢？呢個歲數應該做嘅嘢係咩？拍片。我諗緊係咪應該要拍翻長拖？因為呢個歲數去拍拖咁你唔同年齡你係會㗎嘛？係。即係可能你後啲嘅話就會再認真啲，再諗將來啲。
但係而家可以仲有少少真係拍拖，即係可以轟轟烈烈愛一場，愛一場咁拍拖，所以都有諗過，死啦，係咪要呢個年紀唔好咁着重嘅？咁而其實而家係乜嘢 stop 咗你？因為拍片同拍拖其實兩回事，你拍片都係拍拖。我而家，因為我本身就要翻副拍嚟㗎嘛，咁你咪揾一個都拍片嘅女朋友，拍佢咯，係咯，拍佢，揾個拍片嘅女朋友，係咯。然之後幫你招親啊，幫你招親。係我單身嘅快樂。係啊，冇錯。我啱啱講埋關其實咁樣又得喎，咁樣可以 collect 拍啲情侶片咧，其實咁樣係 fit 㗎。佢都仲未拒絕你㗎，啱啱。係啊。第一次見面啊，我剪片咯，我剪片 OK。啊 OK。哇！呢個抽女神我剪片。喂，呢個超 OK。係咪啊？加分，立刻加分。係咯，又唔使諗做咩放假嗰陣時。喂，但係講真嘅，你講翻係咁，有啲咩令到你，即係因為你話你都有好多豔遇㗎嘛，咁點解唔去買咧？因為我驚自己負責任，我驚自己會開咗個壞頭咧，跟住就變咗fuck boy嘅。你係而家拍拖要諗結婚嘅嘢？唔係啊，但係我驚太 fuck 咧會俾人擺上面啊。哦，因為而家自己紅啦。唔係啊，有少少都有少少包袱㗎，即係會驚俾人講咯，即係冇以前，即係可能以前落級可能真係見到啱傾喎，即係可能會加 IG，但係而家即係就真係跳舞咯。加 IG 都覺得驚嘅。係啊，即係好高喎嗰條線，你大家都知，我直播都好艱難，直播住，喂，你攞 IG 嚟睇下先。我俾埋啲觀眾一齊抄，一齊抄牌啊，抄牌啊，正。即係你而家係有嗰啲所謂名人包袱喎，唔係少少，即係唔好去到名人啦，就係半公眾人物。因為我本身我即係啲觀眾覺得我係乖仔，跟住又單身咁耐咧，可能有好多人係因為呢一樣。係咪啲觀眾係覺得你乖仔咩？我應該係啊，有邊個唔覺得你乖仔？即係唔係？你唔好睇我個樣先，個樣我明嘅係有少少 fuck boy 嘅，但係內裏其實係咯，有好多觀眾係因為呢樣嘢。但係咁實際上，一破壞咗或者我一拍拖咧，就會成件事就冇咁吸引。即係咪好似姜濤咁啊？即係本身 sell 純情，跟住而家如果一拍拖就會俾人話。唔會，呢啲觀眾應該唔會覺得你拍拖，即係最多覺得你背棄咗歌舞能力嗰啲啫。係啊，即係條 comment 之後喺度話。哇！咁你係因為呢樣嘢而唔拍拖，我覺得你背負得都幾重。一樣。但係你會唔會啊？即係會唔會覺得自己，即係會唔會因為你係霍國或者你單身咗咁耐，有呢一個形象而我啲觀眾拍拖？吹分仲吹得勁多咯。係，只要你同邊個有多少少就。係咪去玩啊？去啊！我啲觀眾，但係嗰啲觀眾我單身咗咁耐，啲人好多我乖仔，我單身咁耐啲觀眾仲係好乖仔。唔係，咁你啲片係咁樣啊嘛？你啲片種但係你會唔會因為覺得自己出名咗而拍拖有壓線？即係好似如果你真係認真拍拖，你就要好認真啊，即係又唔可以公開咁樣。不如係啦，再答埋就係，如果而家真係遇到一個你哋真係拍拖，會唔會公開？睇個情況咯，即係因為你拍拖公開呢樣嘢，一定要大家雙方都要明先。你唔理發唔發過，你唔理佢放唔放過，你唔理你係咩事？你一個普通嘅人，一對情侶，你要將你個感情個根基建立深厚咗先啦，先至可以出去同人哋講話我哋拍緊拖咯。我覺得係咁。你覺得呢個係關時間事咧？時間是大家個感覺，大家嗰個信任度。因為你一出咗嚟講話大家拍拖，你唔使你放唔放過啦，你就咁出邊你啲同學，你就會面對流言蜚語噶咯。有啲人喂可能溝緊嗰條女嘅啲男仔話喂，帶嚟嘅，你冇做過㗎，佢作你啫嘛。但係咁如果你啱啱開始拍拖嘅個女仔，又到你未係太認識嘅時候，佢聽到呢啲嘢，佢就開始質疑你。你一定要大家拍拖，唔好咁快一嚟就拍拖第一日，我哋今日溝到啦耶！好快神，係俾人其實
真係。因為你好多競爭對手㗎嘛，尤其是你溝靚女啦，你溝精靈咁樣啦，係咪？你溝咗有冇搞錯啊？長衰佢咁樣，你唔一般唔使喺你面前，除非佢而家有 IG 呢樣嘢，係咁 DM 嗰個女仔，喂仆街嚟㗎，小心啊！佢好呃人嗱打人啊，唔知成日又爭人錢啊成咁，你信唔信佢？男仔都有㗎，嗰條女以前喺邊度啊？佢老細啊，乜乜成成啊，你開始死啦！你無端入咗腦，無限聯想，你對個女仔個感覺就變咗，就仆街啦。咁樣咯，所以就公唔公開係睇你兩個人個感情個根基建立得深唔深厚嘅前提去諗咯。咪有陣時你要拍片咧，即係如果另一個唔係拍片嘅話咧，咁你公開咗，啲人又會講佢未必承受呢樣嘢。但係因為有陣時咧喺女仔，我唔知男仔係咪咁啊，成日都睇咧就係話而家拍拖咧好多時候係唔會公開另一半，即係方便。呢啲我覺得係 red flag 嚟㗎，講真。即係因為佢哋會講到公開另一半就係就會係安全感，就係一個確認㗎嘛。其實係嘅。雖然我都未必好認同。但係嗰啲特登地下情啊，或者拍咗好耐都唔公開嗰啲啊，一係佢本身低調啦，但係如果佢係即係可能為咗溝第二個啊，或者扮自己 open to market 咧，即係女仔，我唔知女仔多唔多啦，係佢哋係特別鋪㗎，其中一個係咪？唔係，因為我自己之前拍拖咧，我之前係有拍拖嘅，咁但係其實你喺，因為我哋 IG public 始終，咁其實我哋因為我哋而家嘅 IG 同其他嘅 IG 有少少唔同嘅，就係我哋嗰個攞嚟 kind of 係工作嘅 IG，即係一個 portfolio，咁未必係真係咁記錄日常生活，咁所以我係有一個小號嘅，之後就係嗰度係真係好少人嘅，即係熟嘅朋友，咁我就嗰度會 post 咯，我識嘅人就會知我嗰陣時有男朋友。而家就我冇我就 delete，唔係我 delete 我都係喺嗰度 delete 啫嘛。即係你諗下，如果你公開嘅話，你要 delete，即係雖然就算唔係好出名都好，好似都要交代一下。不過有啲就係會 post story 嘅多，即係學你話齋，好多我哋做嘅 KOL 啲行嗰啲或者可能有啲有嗰個佢翻工嘅地方嚟㗎嘛。即係你唔會無端拖你老婆翻公司，我老婆。除非你同你老婆一齊翻工，即係你哋情侶檔一齊。有啲會 post story 嘅 ，OK 嘅，冇問題嘅。咁但係有啲你係，同埋有陣時有啲女仔係整好多排版㗎嘛。係。佢全部排版都係揾攝影師 camman 影㗎嘛，佢突然之間無端端有一張，佢唔會 po 出嚟㗎嘛，大佬啊，咁樣咯。咁但係唔係呢行嗰啲你就小心啦。咁多位兄弟，我哋翻哥布林先。咁多位哥布林兄弟，小心啊！如果你老婆，你老婆好女朋友好咩都好，佢唔係做開 KOL 嗰度。或者係你小心啊，知唔知啊？即係唔 post 應該係有啲問題。係你小心啊！咁如果俾你哋揀，你哋會寧願你哋嘅另一半係同佢哋一齊咁樣出鏡啊，定係佢哋係隱形人？我係中意晒命多啲，係中意放肆。我反而會覺得一唔一齊，其實我覺得會揾翻係做呢行嘅人。目前我會揾翻目前，即係你肯定靚先啦。二嚟佢明白我做緊乜嘢啊！最重要佢明白我做緊乜嘢啊！如果唔係嘅話，都係嗰個安全。你有冇試過同一個即係你已經做緊幕前，但係你另一半唔係幕前，咁樣一齊拍拖？嗰陣時有拍嘅，但係嗰陣時未出名嘅，但係嗰陣時就係啊，但係嗰陣時有咯，嗰個 fans 嚟嘅。哦。係嗰個 fans 嚟嘅，跟住就我又都唔係話因為我係服務成成，但係大家係行咗一輪磨合，我覺得真係唔啱就我分咗手嘅。講到 fans 呢樣嘢，咁你哋而家會唔會同 fans 一齊？即係如果有個人本身係你 follow 嘅，即係佢真係唔係做呢行，但係佢又好明白你呢一行嘅，因為睇開你呢邊。咁係咯，你哋會唔會驚俾人話咩食 fans？我自己比較難，因為我話你一講話咩 fans，自己我彈咗一紮甩佬咁樣嗰啲會 DM 嚟㗎。唔係有我有陣時會同佢哋出去食飯啊，食咁樣，新年係啊，講人哋啊。但係
但係你一講話啲 fans，我就係彈咗嗰扎咁樣四人馬攞出嚟啦，飲啦，睇嚟鬧尾，睇嚟鬧尾，佢口頭禪咁樣有一紮人喺度，睇鬧尾唔識講嘢。女仔啦，冇女仔咩？有一個金星姐姐嘅，有時直播嗰啲話有人會出現嘅，但係就冇溝。我嗰啲年紀太細啦，唔啱你咩？年紀太細，都係中學㗎。中學嗰啲咧，我覺得而家呢個歲數再同翻中學拍拖咧，有啲棘㗎，係有啲奇怪，有啲咩感覺？你即係問佢同中學拍拖？會唔會啊？我係完全冇啦，係完全冇嗰種慾望。我最緊要睇大家覺得最要睇對方夠情未嘅。唔係你哋接受到細你幾多或者大你幾多？我真係喎，即係可能夏威夷咁都 OK 嘅。你要中咗我第一句就係靚先啦嘛，係咪先？我嘅第一標準，我係好膚淺嘅，即係我夏威夷都係我見過佢係一個好 nice 嘅老人家。阿溫碧霞，溫碧霞都靚啦先啦，係咪先？咁應該都唔難嘅，唔係即係佢咁，即係可能大你10唔係有好多美冇問題㗎，你有啲叫美魔女啊，成日呢啲，你唔係 P 魔女喎，美魔女喎講緊。係咯，其實我覺得如果你睇唔出佢係幾多歲㗎，就冇乜所謂。即係你唔會 check 身份證㗎嘛，你唔會一嚟就幾歲啊嗰啲，我覺得睇唔出就冇。即係所以你個 range 但係向上嘅 range 係大嘅，但係向下就一定至少中學。哦，即係你中意姐姐多過同伴？又唔可以咁講，因為有即係唔中意太細個啫。有時候你可能你中學又真係太離譜嘅，咁中學又真係太離譜嘅，講翻先啊！大家唔好搞到好似我問題。我一定要講翻呢啲嘢出嚟，如果唔係大家接錄我前面嗰啲，不過想搞中學生咁啊仆街！唔係嘅，你要知即刻澄清翻。唔係我可以講翻但係你始終啦，唔係係博哥想搞夏威夷咁樣。Will 剪出嚟。係佢好有陣時我燒煙花見睇煙花見到佢同我個人，佢帶咗一串豬雲喺下邊，即係送個春豬嘅。哦，有冇心動啊？心動豬。我個佛心動。個 IG 先。係啊，發心動。我佛心動係，多謝。咁有冇話對方另一半，即係因為其實你哋而家冇話一定唔拍拖㗎嘛，純粹順其自然。我唔知係啊。咁有冇其實對方做啲咩行為或者舉動，你哋係會咁樣我會沉啊，唔覺得好心動？我覺得我哋單身咗咁耐咧，其實係我哋唔會主動去 approach 女仔嘅，即係可能要啲女仔好主動先至。好難搞喎，咩啲單身佬都得。其實係棘㗎，如果唔係都唔單身咁耐啦。唔係因為我仲點解我嗰年啦，咁但係你話我自己係過咗嗰個年紀嘅，即係會沉船嗰個年紀。以前你細個後生讀書中學嗰陣時，你好容易沉啫嘛。即係可能對方撩一撩頭啦。係啊，即係同埋笑咩？同埋好唔係啊，同埋你諗下好危險㗎！你諗下中學其實係一個修煉場。你有啲女同學啊、校花啊、好校草又好啦、溝仔溝女都好啦，大家日都混喺同一個空間度，朝見口晚見面。啊，女同學喺你面前人哋嗰度瞓覺，荷爾蒙。嘅年紀，仲要大家係最青春、最有活力嘅身材，仲要最後冚聲咩叫青春期啊？嗰個年紀，即係中學時期咧，就係個女同學咧喺你面前咁樣瞓覺咧，你已經運動堂大家跑到香汗淋漓咁樣，大佬塊面紅卜卜谷晒血咁，你又打完運動，你又谷晒血咁樣，好收農場㗎，我覺得中學入邊。咁 detail，唔係你塊面，唔係因為通常年紀大嗰啲對舊時嗰啲回憶咧。係啊，咁但係你話出咗嚟，你好難，即係你夠唔夠，即係會見一兩次，但係你唔會係咁話好慘。即係我同你係咁揾埋，即係單身即地咁揾喺個島度過幾兩個月，我可能會沉你。係咯，嗰啲我都。咁但係唔會㗎嘛，即係我陣間我哋呢度傾完，我陣間就去食飯，跟住我就翻去瞓覺㗎啦嘛。之後我哋可能再傾再嘢就係，不過我今日出片啊，幫手 share 啊咁樣，我唔會沉你㗎嘛咁樣。咁要做啲咩先可以令你沉？
真係一個真係可能一段長時間大家一係啊，至少要長時間傾偈咯，或者每個星期見一兩次咁樣。咁但係呢啲機會要自己製造㗎嘛。所以我哋就唔會製造啦，所以就要女仔主動啦。我翻去打剪除40K 唔好。係啊，即係我拍多兩條片唔好咁樣。咁但係都總有一啲動作。我假設而家真係有個機會，大家有個 project 長期合作啦，會成日見啦。咁你都唔係話長期見就一定沉啊嘛，即係會唔會對方有一啲動作點樣可以打動到你啲單身佬嘅心，或者行為又唔一定咁樣。即係我首先中意鎖骨。哦，原來係呢個動作。唔係任何都得，任何。唔係因為任何個人唔同啊嘛。唔係因為任何同埋又或者佢真係好傾到嘅，好傾到偈。係啦，同埋即係鎖骨靚。鎖骨呢一 part OK， 咪即都係一個答案啦，你攞到。咁你咁講靚咯。我覺得靚太過有大把人都靚啊，真係。你話如果沉船嘅先要條件應該係咪靚，我覺得係太基本啦。唔係基本。你話有嘅，我對，即係我由細個對有個外觀，我都係講外觀嘅，即係男仔好多都會重高馬尾。我呢個唔重喎。係啊，我重啊，即係可能呢個 generation gap 啊，呢個人係。有喂個人嘅好啫。係啊，呢個O K。唔係因為你有陣時你高馬尾你會覺得即係女仔係成日都睇少咗自己頸嗰個尾。呢一 part 啊，我中意呢一 part 啊。係啊，因為你啲人成日話幫我一定見大波啊嗰啲就真係嗰啲係真係哥布林，係啊繁殖波大就奶對波咁樣嗰啲咧，你唔好諗咁多呢啲，你睇下膊頭，我睇頭髮咯，係咪？如果頭髮靚啊柔順嘅話都幾好嘅。有嗰陣，即係唔係香水味，有嗰陣洗頭水味。係啊。所以用咩洗頭水都女仔關鍵。係啊。咁所以你咪就係嗰啲翹頭髮望住你唔動女人。係啊，呢個揈下可能就，就可能即刻。咁樣聽又即刻覺得幾簡單。咁所以如果有而家出現到一個令你心動嘅人，你哋會唔會主動去追？定係都係睇下揀咯咁樣？我覺得我未必會主動去追，我應該會。你應該會。係啊。即係你仲有嗰個火氣咗。其實我係戀愛腦嚟嘅。哦。好想拍拖嘅。哦，你好想拍拖嘅。係啊，但係未遇到，即係如果見到一見鐘情，一夜 A 上去。咩叫 A 上去？A 上即係一夜有衝過去㗎啦，一夜啱老公嘅 A。O K。好。我自己就係咩咯？我自己其實我都戀愛腦嘅，但係我你講一嚿就完全唔得。但係我會避免自己入去，我避免自己入去嗰個狀態咯。我一拍拖好煩，我一拍拖我係咩座啊你？雙魚。入邊入邊好多人㗎，有無君自己留言嗰啲啦，亦都突然之間你見而家好似咁啱講咁啦。我一拍拖咧，我好黐身，睇唔得。咁我哋其實都係差唔多，但係我避免我唔俾自己入嗰個狀態。但係你，我覺得可以入下先，你咁後生都真係。好嗱，最後啦，咁咧我就係之前咧喺呢個 GPT 咧揾咗一個點樣先係真正嘅哥布林啦。係，但係因為咧我係喺 GPT 揾，所以就冇你頭先嗰啲咩尿床尿床嘅嘢嘅。佢係好簡單嘅啫，咁有幾題我就問下。首先第一題咧，佢就話單身嘅時間記錄，咁唔使講啦，一個8年，一個4年，咁即係個呢個係已經完成啦。跟住就係你哋會唔會拒絕，即係去一啲，如果有啲 friend 同你講，哇好多女啊，今次即係呢個吸唔吸引到你啊？呢個但係吸引到嘅一個情況就係我會去拍嘢。哦，即係唔係為咗溝女？你咧？你係都係為咗識女仔？我有識女仔嘅。哇！食飯仔唔會叫我出嚟。OK。咁會唔會你哋一最勁笑一個人做啲咩？哇！最高級數。睇戲應該
去旅行嘅，去旅哦，我成日一個人去旅行。去旅行都去 OK。日本啊，我試過一個人去環球影城，係咪勁呢個？因為真係唔係淨係去旅行啦，係去環球影城，因為係正嘅，因為咧唔使排隊，好多嗰啲單人座位咧超快有得玩。但係有某啲位會覺得有啲寂寞，因為要好似自嗨咁樣有。係啊，但係其實都爽嘅，一個人，即係我已經唔知道嗰啲嘢算唔算功能，咁我哋都一個人做。啲人話一個人做手術係最好。咁我冇仆街，我冇手術做啊嘛，但係咁我做嘅話咁樣，係咪有屋企人？係屋企人咯。係咁啊係。但係一個人搬屋咯，係佢我都唔知。其實都係嘅。我自己搬 studio 搬嘢搬事，自己一個人，我攞咗電單車我咩都自己搬。好，跟住之後有一個咧就係會唔會對情侶行為反白眼？即係見到人哋放閃你哋嘅心態會係幾狠啊！係啱啊！係幾狠啊！如果我 story 見到我會有陣時會 high 咗嘅，如果佢放太多嘅話。都係㗎。係啊。OK，跟住我自己話，你見到人啲情況時，你會 like 嘅。我會拉你祝福，即係我唔係反對人哋嗰啲嘢㗎，我係即係如果你覺得係幸福嘅話，我會祝福你。係啊，同埋大 K 呢啲嘢太少過，慢慢睇嗰啲片仲癲啦，我唔反對你喺屋企。咁sense 唔 sense 到人哋係咪中意自己？即係會唔會因為太耐冇拍拖而人哋中意你？即係身邊啲 friend 話佢係對你有意思嘅，跟住你自己就話唔覺喎咁。呢樣嘢就好哥布林啦。哥布林好撚中意自作多情。係啊。你終於攞啦！跟我分手啦！我出嚟，死啊！兼職。所以調翻轉係嘛？呢個 ChatGPT 唔係好了解哥布林咯，我覺得。係啦。咁你哋係屬於邊種？唔係。會唔會好容易覺得人哋中意自己？咁咪型嘅哥布林，我會㗎，即係我會好易 sense 到咯。我 sense 到之後，但係其實自戀其實我咁樣有啲自戀咯。自戀冇乜問題冇問題嘅，我會 sense 到，最重要你付出個行為係點樣啫？你 sense 到，跟住你即係你有可能會去問，即係你會去做進一步嘅行動。咁但係如果個女仔唔係嘅，咁你咪自然多情，你最多都係柒咗嘅。係咯。係咪？咁但係有好有唔好，你得咗嘅你咪得咗咯，你柒咗嘅你之後都唔會見嗰條女㗎啦，上網。所以其實大膽係 OK。係啊。好太大膽咯！好，因為咧，我呢個咧其實喺 ChatGPT 我都問唔出啊，佢嗰啲太廢，佢問嗰啲咩，會唔會覺得拍拖麻煩啊？對脫單有冇壓力啊？咁樣，即係已經知答案，就係會覺得拍拖麻煩啊，係嘛？係咯，同埋就係冇壓力啦，對脫單應該，即係會唔會驚自己好似薄薄一百年？驚㗎，但係你係冇所謂嘅。唔係，即係我個追求，我唔一定係要結婚生仔啊嘛。即係你可以單身一世嘛？可以㗎，即係好多嘢做㗎嘛！呢個世界，呢個世界好多嘢做㗎嘛，唔一定要拍拖㗎嘛。我可以去揾啲打上學都得。係好多嘢做嘅，但係你會唔會覺得揾到另一半都係你即係成為你人生圓滿嘅一屆？你會？但好多嘢都做唔到喎，我都揾到另一半係人生嘅一個階段。有好多係咪？有好多所謂嘅揾到另一半，學到嗰個咩？係咁咪再揾一個新嘅另一半，即係嗰個唔係啫嘛，咁仲有一個人係啊嘛。係咪？咁點解要去揾啫？係咪？就係咁樣咯。因為我睇太多，因為可能又係 generation gap 就係老屎忽。我去到呢個年紀已經見過太多唔係另一半，見過太多係攞走你一半。哇！我見過太多啦，呢個真係。咁我仲要攞走我啲嘢。會令到人哋唔想結婚啊！呢句説話都係特別係男人。唔係你唔係啊男咩男啊？嗰個長產版我唔係㗎，男人女人都係。係嘅係嘅。男人女人都可以攞走對方一半。係啊，唔一定係話你一定係服務你仇女咧，或者啲女人攞走，唔係有好多男人係攞走個女仔一半嘅。係㗎，你所以要睇咯呢啲。你
你唔會，即係你會唔會想一世都單身？唔會咯，單身一個人太多嘢做唔到啦。我覺得去旅行係要有人 share 先至開心。同埋你我覺得結婚嗰啲咧，即係就算大搞啊有成咧，都要試下咯，都係一個階段。哦，所以你係都會憧憬結婚嘅？我憧憬㗎。我覺得兩個人行搞都係幾有趣，即係或者去動物園啊，或者去旅行啊，有啲自己嘅 moment。因為我知啦，我主要係因為單身嘅時候咧，對自己嘅生活冇乜記憶點。哦。如果兩個人經歷嘅時候會深刻啲咯。咁睇嚟佢好快出嚟呢個歌步啦。講咗咁耐都係4年啦，師兄啊。我覺得你今年會出嚟㗎呢個，係啦，所以大家都話佢單身，我可以剪片㗎，我可以剪片。好啦，所以而家要幫埋你，而家俾個任務你啊，幫我收尾啊。咁多位哥布林係啦，其實咧就出山洞咧，就唔係一個咁恐怖嘅事嚟嘅，同埋你唔好成日自認係哥布林，你俾啲信心自己。其實自認哥布林冇咁好笑嘅啫，我想講。係成日話自己係哥布林，再一起強大，其實對女性嚟講唔係好強。話自己廢咯，要話自己勁啊！你唔廢嘅，你有用啊！你同埋哥布林係，你話我係咁噶啦，你千祈唔好，你係點都得，你做乜嘢都得。首先整理好自己嘅儀容先啦，最重要呢樣嘢係咪先？咁你其實你出到嚟，你多啲同傾偈，唔好成日接埋自己，咁你其實可以脫離哥布林呢個行業。哥布林呢個行業係好貶低自己嘅，其實呢樣嘢係好冇自信咯。係啦，最緊要唔好怯，讀書成績。係啦，即係以前嗰啲我係咁讀㗎啦，我係死讀人啦，我係宅男啊成咁，你做咩係咁標籤自己？你標籤自己，你越標籤自己，你就越喺呢樣嘢。叫你唔好諗粉紅色嘅大象，你就會諗粉紅色嘅大象。所以千祈唔好覺得自己係仆街。係啊，佢哋話自己係哥布林咧係為流量嘅，就大家要認清呢一點。好，所以去到最後咧都要記得咧要 follow 翻我哋啦，仲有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咧就即係會再拍其他片嘅，下集見啦，拜拜。拜拜。